咁我純粹係嚟悼念啫。當年發生過嘅事，結果係點都好啦。我覺得喺背後嘅理念係而家都係重要嘅。咁所以我自己就嚟，起碼做我自己可以做到嘅事咯。我唔知之後會發生咩事，即係會唔會係逼住唔嚟得，記住先咯。忘記嘅話就等於冇發生過。